我係 Stephen， 花名阿 King， 兩個名分開嚟講咧冇乜嘢嘅，夾埋嚟叫咧就有個西啦。法律係 Year 3 Summer， 識揀定做 intern， 頭個禮拜慢慢開 OT， 第二朝準時報告，就好似上完天地堂之後翻8半咁，不過係日日。King case file 係，我已經即刻還翻俾佢哋噶啦，但個經理話一定要報警。佢都係跟程序做啫。我知咁係唔啱，我真係知噶。細細話啲同學仔生日，父母會帶佢哋去迪迪尼，又去酒店食大餐。呢兩樣我諗都唔敢諗，係估唔到連紙包蛋糕都要成10幾蚊個。你都係唔想阿仔失望啫，容媽唔使擔心，我幫你申請法援。唔該，阿姨，坐低一齊食啊！哎呀，唔使啦，我都係入去做埋啲手尾先咯。我喺銀座買嘅手信。哇！啲人話要排成2個鐘先買到㗎。佢哋唔識人啫。仲以為你淨係識股票？咁你食唔食啊？男人啊唔食甜嘢，落少可。我冇啲咁嘅包袱。係啊。老闆，你唔驚老闆娘鬧嘅咩？唉，真係唔公平啊！有嘢啊冇人食，有人啊冇得食。容媽又真係幾慘嘅。你講頭先嗰個 client？ 佢係單親媽媽，同阿仔住唔夠50尺嘅劏房，一個人打2份工先勉強夠食夠住。上個禮拜就因為想同阿仔慶生，喺超市偷紙包蛋糕俾人拉咗啊！我一定會幫佢打甩嘅。點幫啊？人證物證有齊，連佢自己都認咗偷嘢。嗱，2016年，意大利嘅最高法院就裁定一個喺超市偷嘢食嘅露宿者無罪。當時嘅判詞係話被告係出於迫切嘅基本需要，先去偷價值4個7美金嘅芝士同腸仔。裁決嘅焦點唔單止佢係有人性化嘅考慮啊，而係我哋要問點解會有人窮到連飯都冇得開？呢單 case 反映咗聯合國消除飢餓呢個目標係幾咁重要。我哋要確保所有人，尤其是係貧窮同弱勢社群，全年都能夠得到安全同足夠嘅糧食。咁你個 client 係咪因為肚餓而犯案呢？如果佢夠食仲去偷蛋糕，我可以點理解佢咁樣做係 fulfill 基本需要啊？咁唔嗌我都唔代表食得好噶，唔單止係紙包蛋糕啊，細細好多嘢都冇得食，咁仲點夠營養噶？營養都係一種基本需要。唉，食緊杯麵仲學人講營養喎。我食杯麵係因為我中意食，但係細細3餐都食係因為佢冇得揀啊。容媽提過，學校做體檢嗰陣，發現細細比其他同學矮咗1橛，淨係飽係唔夠噶。如果唔係消除營養不良，都唔會放喺消除飢餓呢個目標度啦。個目標都話，尤其係要注意細路仔、青少女、孕婦、哺乳婦女同埋老人家嘅營養需要。但係食好啲真係貴啲噶喎，我夠想食5煲飯啦，焗住食頹飯啫嘛。哇，真係條菜都冇條噶喎。學你咩？日日淨係食嗰啲有機沙律菜，成隻牛咁啊！我俾得起錢嘅話，真係唔介意日做牛噶。如果我哋可以多啲支持本地農夫，多啲支持永續農業，就可以有又平又靚嘅本地食材啦。到時就唔會再係有錢先至可以有營養。咁當然呢啲係社區嘅長遠政策，就唔係呢個 case 嘅範圍，但又唔可以話完全冇關係。你打算將呢堆嘢當係理據咁樣呈去俾個官睇？我唔笑個官都笑啦。要完全脫罪，幾乎冇可能噶啦。你最多話係個 client 俾人捉嘅時候，仲未係離開個超市，用企圖偷竊幫佢爭取個輕啲嘅判罪。Samantha，今鋪樂少失錢入你個袋啦。
但件事唔可以係咁噶。食埋個包先啦，諗咁多。你啱先做夠3年咋，第時仲有大把呢啲 case 啊。如果你每一單都咁上心，好傷身噶。仲好快老添，到時啲魚尾紋揸幾厚批檔都冚唔住。唔信你問下任小姐。你係想幫佢嘅，就揾個再好啲嘅案例。要個官相信你嘅 client 真係冇選擇之下被逼咁樣做，同情並唔係理據。高盛德，你趁我唔喺度就偷食。高太，各位唔安，繼續食飯得噶啦。高盛德，你又咪唔知加埋自己個姓有4高，再咁食法，你唔係叫姓德啊，叫死德啊！你唔使咁多，一人一個噶嘛。唔係平均分配先至叫公平嘅，食物係應該要留俾有需要嘅人。你同阿女一齊食啦。阿 Sam，揾到阿女有罕見病嗰個 client 啊，佢問聽日下晝上嚟見你，O 唔 OK？OK。